試下先。住黑色嘅咩？呢個係 Say hi 啦！啱啱嚟 Melbourne 揾到個 friend 喺度讀書，好耐冇見佢啦，而家一齊食咗餐。係啊，我未食過㗎。你都未食？係啊，呢間嘢好多人排隊啊！係啊。好啦，我哋食嘢啦。呢個唔係飲食節目嚟啫咩？係啊，我 channel 全部都飲食節目， OK good。好多成日去外地跟住食嘢，介紹食嘢。明，因為我平時食早餐㗎嘛。呢間嘢真係 OK 喎。因為有 brunch 嚟㗎嘛。係呢間我上網睇就係話好出名，話之後好食大排長龍咯，係啊。介紹啲 crew 嚟食都好。係啊。我真係第一次食。我哋 Melbourne 1年，我真係第一次食，諗下。就俾咗我陪你啦。你做乜搶走第一次？係。係你呢次可以出嚟。係要我添。好食啊！好食喎。我中意佢包喎。係咯。Drinks is for that。我拍美食節目，係飲食節目。正嘅呢個蛋都，流心蛋，我呢個 Benedict 冇得頂。而家搭 tram 去呢一個 Victoria Market 係咪啊？係。食蠔，如果有嘅話，實有。其實我哋頭先食到好飽㗎啦，不係啊。過都係想食嘢。生蠔擺得落。生蠔唔係你嗰個位啊嘛？你你一個位。哦，有4個位㗎，OK。我哋去到食幾多單啦？食幾多單？我都食1單㗎啦，OK。一單都攞多啦。啱先食完嗰個 Benedict，勁飽好啦。多謝。OK 啦，我哋去到再睇下有冇啦。有，一定有，我信我。好太陽，雖然好凍。拉去過馬路咧。係啊，姐姐帶我過馬路。係姐姐帶你過馬路。呢度就係傳説中嘅 Victoria Market 啦。我記得我自己有嚟過，不過唔記得幾耐之前。閂晒啊！今日禮拜4。係今日禮拜3。3係，哦，閂門。係啊，禮拜3唔開，不過唔緊要，我哋可以去食啲。即係今日冇生蠔食咯。冇得食生蠔啦，都話睇下有冇得食先得嘅。唔緊要，可以。試愛嚟嘅。咩 white chocolate chai？ 我 friend 好中意飲，介紹我飲。我想試下先，同埋好大咯個 teapot。好抵飲嘅呢個，好似係咯6個3。6個幾，即係7 6個蚊3毫子，好抵飲呢個真係。變咗啲係咪朱古力碎嘅？唔係 chai tea 嚟㗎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就係呢個 teapot 教學，點樣用呢一個 teapot 咧？嗱，你問我其實我真係唔知嘅。佢係密封㗎嘛，所以你係唔知點樣倒出嚟嘅。而家就我 friend 就教我，唔係倒出嚟啊！哦，好似屙屎咁。我 OK 喎，好搞笑喎！即係撳嗰個掣就得㗎。唔係你擺落去嘅啫。擺落去自己就會出嚟。哦，多謝你教我點樣屙屎。教咩屙屎？好好飲先，呢個係 favourite。哇，好飲，真係好飲。正，我都試下先。到我肚瀉啦，好舒服啊！黐線好搞笑呢個，好香嗰啲係啊 chai tea 味。係啊，冷靜啲。
好鬼甜， white chocolate 啊嘛，但係佢但好飲，係真係好飲。 OK 咁啱咧就同我朋友食完飯啦，而家行緊翻酒店嘅。咁今日其實都好凍，我諗而家大約5至10度到嘅啫，好大風啊！其實因為呢度係大風先咁凍咯。而家都係休息下，今日再出嚟同我 friend 食飯。咁呢個朋友就咁啱嚟到 Melbourne 咧，咁唔知係定居定係咩啦，咁就會見到佢啦今晚，所以休息一陣要再出嚟㗎啦。